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WK Tax Consulting Channel， 提供最新最正確嘅稅務信息。今日講嘅 topic 咧，都係關於呢一個稅務年完咗之前嘅大家要做嘅一啲嘅減稅嘅動作。咁我哋而家咧講翻咧一啲比較緊要少少嘅嘢，就係講翻呢個 remittent basis 嘅。大家咁耐以嚟嘅話，我哋英國都可能用呢個 remittent basis 啦。咁喺呢個今嘅稅年之後嘅話咧，就大家可能知道係冇咗呢個 remittent basis 嘅，冇咗呢個匯款制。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呢一點。但嗱，我哋今日想講嗰個嘅 topic 咧，其實係關於之前嗰幾年嘅，就係因為咧記得啦 remittent basis 咧要4年之內 claim 嘅。如果4年之內咧唔 claim 嘅話咧，就冇咗個 opportunity 去 claim 嗰個 remittent basis 啊。有好多嘅情況嘅話，如果要 claim 個 remittent basis 都需要報稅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會唔會係超過咗4年之內嘅話咧，嗰啲係你係要去 claim 翻呢個 remittent basis 啊，唔係好多時間嘅啦，過多大約半個月到，你就係要佢 claim。如果要 claim 嘅話，可以係要報稅啦，可能係要寫翻封信俾政府咁樣嘅。嗱，啱啱講咗 remittent basis 啦，但係其實如果係想 claim tax refund 嘅話咧，即係可能係我唔用嗰個 remittent basis 啊，或者咧可能要用個 remittent basis。咁而家係有一啲錢係要可以 claim 翻嚟嘅，同政府 claim 翻嚟嘅，嗰個都係有4年一個 deadline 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如果係過咗呢幾年之內嘅話咧，嗰啲要盡快去 claim 咗呢個tax refund 啦。嗱，去到而家嘅話咧，呢個 topic 我哋會講翻2個嘅 allowance 嘅，一個咧就係 capital gains allowance， 另一個咧就係一個遺產稅嘅一個 allowance 嘅。兩個都係3000磅。capital gains 嗰個咧嘅3000磅係點用咧？就係每一年嘅話，如果你係賣咗啲資產嘅，你頭嗰3000磅嘅 capital gains 咧，資產增值咧係唔使抽稅嘅。咁所以呢一度嘅話咧，如果有啲客戶咧係想去賣咗自己少少嘅資產嘅，咁跟住遲少少先賣翻，咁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嚟去用咗呢3000磅嚟減低自己個資產增值稅嘅。但係記得啦，有啲股票嘅話要小心，你如果係30日內之後買翻嚟嘅話咧，咁佢哋可能會係當你係用咗新嗰個買入價嚟去定價，可能就冇咗嗰個資產增值稅嗰個嘅 benefit 啦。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呢一點。嗱，咁遺產稅嗰個係點樣用嘅咧？遺產稅大家要記得啦，永遠一定要記得就係都係過身嗰個人要抽遺產稅嘅。咁係過身嗰個人過咗身嗰陣時嗰刻嘅資產，再加埋之前7年送走咗嘅資產。都係要抽遺產稅，但每一年嘅話咧，係頭嗰3000磅嘅 gifts 咧，可以係當係唔使計落去呢個遺產稅嗰個嘅嗰個 calculation 嗰度嘅。咁所以咧，可以每一年咧，大家諗一諗，我如果係擔心遺產稅嘅話，會唔會想送少少錢俾自己下一代啊，咁樣嚟抽稅？記得啦，呢一個永遠都係遺產稅咧。如果係過身之前咧，超過7年之前嘅送走嘅 gift 咧，永遠都唔使抽遺產稅。咁所以咧，好似如果大家喺英國，如果我而家送咗嚿錢俾自己小朋友嘅，跟住8年之後過咗身嘅，呢個係唔使抽呢一個遺產稅嘅。正常嚟講，嗱，講到咧呢個遺產稅嗰度，大家要留意翻啦。我哋新嗰個稅制咧係4月6號嗰陣時開始㗎啦。如果想睇翻我哋呢一個講解嘅話，我哋之前有講解過呢啲新嗰個制度。遺產稅嘅話咧，新嗰個制度之後嘅話，如果係4月6號都仲喺英國仲係 residence 嘅話，大家要小心嗰個新嘅稅制就會影響到大家。喺英國嘅話，如果住夠10年嘅話咧，就係之前嗰20年入邊住夠10個稅年嘅話咧，咁就會全球徵呢個遺產稅嘅。而家 existing 即係4月6號之前嗰個咧，就係你係都係15年用個叫 non-domicile 嘅 concept 係可以有14年咁樣係唔使抽呢一個全球徵呢個遺產稅啦。15年嗰陣時先抽呢個遺產稅嘅。咁所以如果要離開英國，可能係要4月6號之前要離開㗎啦。如果真係喺英國之前長住嘅話。嗱，咁樣講翻咧，如果大家係有錢嗰啲，可能係有個 trust 嘅，咁大家要留意翻新嗰個稅年開始咗之後嘅話咧 ，trust 入邊嘅入息同埋資產增值，如果係可以 benefit 到擺錢落去嗰個人嘅話咧，即係擺錢落去嗰個人擺咗錢落之後可以益到自己或者自己小朋友同埋另一半嘅話咧，其實嗰啲嘅入息同埋資產增值咧，可能會直接喺佢嗰度抽稅嘅。咁所以大家呢個要小心，入息稅同資產增值稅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可以完全 exempt 咗都得嘅，而家開始都係會抽稅㗎啦呢度。最尾講翻一啲咧，大家可以投資英國嘅 business 啊，英國嘅小公司而去減稅㗎。
英國咧有兩個好特別嘅 scheme 叫 EIS 同埋 SEIS 嘅 scheme， 就係如果大家有錢嘅，如果想減稅嘅話，可以投資落去一啲小公司嗰度，可以即刻有 tax refund 都得嘅，入息稅嘅 tax refund。EIS 嘅話咧就可以一抌錢落去，你係可以攞翻30% 嗰個 investment 咧，可以攞翻落去自己袋咁樣嘅，有個入息稅嘅 tax refund。嗱，記得啦，呢啲咁樣嘅公司嘅話，通常係小公司嚟嘅。OK， 咁小公司嘅話，呢個 investment 嗰度都可能會高位啲㗎啦。咁所以大家都可能留意到呢樣嘢。亦都係啦，佢哋呢啲咧係嗰啲小公司嘅話，一定要喺一啲叫 EIS scheme 入邊，佢哋去招股嗰陣時咧，去俾股份俾大家嗰陣時，佢哋係會話同你講話，你係一個呢間咧呢個 scheme 係一個 EIS scheme，佢哋要俾一張 certificate 俾你嘅。咁你之後嘅話咧，你報稅嗰陣時，你就可以你抌咗幾多錢落去，你可以攞翻30% 出嚟咁樣嘅。嗱，仲有啲仲少嘅公司嘅，有啲叫 SEIS 公司。咁 SEIS 咧係 seed 嘅公司嘅，即係仲細啲，咁仲高危啲嘅。咁咧嗰間公司嘅話，如果係做一啲嘅 SEIS 呢啲咁嘅 share， 通常都係極之細嘅。咁嗰啲咧就係你如果係抌咗錢落去嘅話，你可以攞翻50% 翻嚟嘅。咁亦都係要出一張叫 SEIS 嘅一張 certificate 俾你嗰陣時，你報稅可以 claim 翻。最高嘅話50% 嘅入息稅翻嚟嘅，咁所以呢啲嘅話咧都非常之有用。如果需要嘅話咧，可以同我哋傾一傾啦。我亦都覺得咧呢啲嘅話對一啲如果想支持一啲香港人嘅生意嘅話咧，我都見到有部分嘅SEIS 同埋 EIS 嘅話咧，都係一啲香港人嘅生意嚟嘅。咁所以如果想支持一啲香港人嘅生意嘅話，諗一諗佢哋有冇一啲叫做 SEIS 同埋 EIS 嘅一啲嘅 scheme， 咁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 benefit 到咯。亦都係咧呢啲咁樣嘅 scheme 嘅話，如果係賺咗錢嘅，嗰個資產增值稅可以減都得嘅，唔使要抽呢個資產增值稅都得嘅。但係呢度有好多 condition 嘅，大家要留意。如果蝕咗嘅話，嗰啲 loss 嘅話都可以 offset 好多其他嘅嘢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好主張大家如果係冇乜其他嘅諗法去減稅嘅話，其實呢啲咧，我覺得呢個方法就係非常之好嘅。咁最尾嘅話，我哋講翻少少叫 tax code 啦。咁咧，大家如果係有打工嘅而唔使去報稅嗰啲咧人士嘅話，可能咧要 check 自己嘅 tax code 嘅。咁咧，即係 tax code 會影響到自己，即係僱主去點樣去抽你嘅稅。OK， 咁所以呢個咧可能係而家要 check 嘅。如果個稅年完咗之後 check 都得嘅。咁如果政府係爭咗你錢嘅話，可能要同政府講一講翻咯。咁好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今日嘅WK Tax Consulting 嘅呢個嘅 video 啦。咁咧，如果即係需要揾我哋同我哋傾一傾去報稅啊，去做一啲 tax 嘅 planning 啊，同埋 consultation 嘅話咧，可以揾我同埋我嘅秘書。如果中意我呢個 video 嘅話，請 like 同埋subscribe 啦、share 啦俾大家嘅朋友啦。好，下次見，拜拜。